今日同大家介紹嘅係 Tamiya 雙星嘅1:35 German Machine Gun Team 大戰中期嘅。咁如果有翻咁上下年資嘅朋友咧，都知道曾經 Tamiya 係出過類似咁嘅 Machine Gun Team 嘅。不過咧都基本上係30年前嘅事嚟噶啦。咁啱得咁巧咧，嗰一副模型咧就係我第一副認認真真砌同埋上色嘅1:35人形。咁所以對於呢副新出品咧，都會抱有一定嘅期望嘅。有機會嘅話咧，我哋可以將兩副唔同年代嘅公仔咧擺埋一齊，試下比拼一下，究竟接近30年之後佢哋開模嘅技術有啲乜嘢改變。同時間由於嗰一副 Machine Gun Team 太過經典啦，所以之後無論係 Dragon 或者係韓國嘅 Demi 都有出品過類似嘅1:35人形。咁又睇下可唔可以揾到翻嚟同大家比較一下啦。好，即刻開始今日嘅開箱啦。開盒之後第一眼望到嘅，其實就係雙星近呢幾年嘅一個趨勢，就係有別於佢哋以前傳統1:35嘅人形公仔啦。其實佢哋今次呢係會加咗一啲類似榫口嘅位，唔單止喺人形部件，連帶喺 accessory 都會見得到呢啲咁嘅榫位，咁令到落膠水嘅時候呢，其實個位置係唔會錯嘅。而呢一樣嘢咧喺以前 Tamiya 係冇出現過嘅，例如好似呢啲咁樣啦，唔單止係背包啦、身體部件啦，今次進化到連人頭都會有榫位。好處就係唔會貼錯啦，咁但係唔好處就係如果比較一啲高階少少嘅朋友，佢希望改變一啲 pose 或者係就簡單而言，我要將個人頭擰轉去第二個角度嘅話呢，其實都唔容易，所以有利有弊啦。咁就方便咗初階嘅玩家啦。睇埋啲人形嘅雕塑先，咁一如既往啦。咁雙星嗰個人面嗰個雕刻呢，其實我會覺得係咁多個模型廠入邊都叫做數一數二咁精細。某程度上佢比起某啲補品啊嗰啲頭呢，唔可以話唔輸啊，甚至乎係比起早期嗰啲補品嘅人頭呢，其實仲會優勝啲添嘅。咁所以係好事嚟嘅，咁可以為各位玩家慳翻一筆補品嘅錢啦。頭嘅雕塑呢就一流啦。但係手嘅雕塑咧，相比頭嘅雕塑嚟講咧，就失色唔少啊！呢一樣嘢我都覺得係 Tamiya 嘅一個弱項嚟嘅。另一個佢哋進步咗嘅地方咧，就係佢哋喺頭盔方面嗰個開模，或者喺部件嗰邊個開模咧，其實有少少似 Bandai 嘅嗰啲叫做隱藏嘅水口位，就係希望喺剪零件嘅時候唔會傷及到嗰個模型。最令我印象深刻嘅咧，就莫過於係頭盔啦。咁啊〜如果有之前有砌過舊式 Tamiya 公仔嘅朋友咧，你會記得嘅，佢哋嗰個水口位咧，其實係會直接黐落個頭盔度，所以一剪嘅時候咧，無論你把剪鉗幾咁靚都好咧，難免都會對於個頭盔咧造成損傷嘅。以往就係一係就唔理啦，一係就好有心機咁用筆地慢慢補啦，但係今次咧就唔使啦。咁呢個都係值得一讚嘅。另外令我留意得到嘅咧，就係佢哋嗰個雙筒望遠鏡啊！如果有之前有玩開另外一個雙星公仔德軍戰車兵嘅話咧，你會發現佢哋嗰個雙筒望遠鏡咧，其實係中空嘅。因為我自己對於德軍嘅裝備冇乜研究嘅，咁我唔知道究竟喺真實嗰個雙筒鏡係唔係真係中空。但係當時嗰副嘅德軍咧，其實嗰個中空嘅望遠鏡咧，其實令我好印象深刻嘅。就唔知點解今鋪嚟到10幾年之後嘅今日就會走翻轉頭啦。今次呢副模型另外一個賣點咧，其實佢都幾着重於情景嘅設計嘅，所以佢自己都會隨盒附送咗2副專長俾大家啦。咁但係我自己覺得，如果真係有心整情景模型嘅朋友咧，呢2副專長其實係冇乜用嘅。雖然佢嘅雕刻好靚，但係如果真係落到場整情景嘅話，未必適合。所以作為參考啦，咁如果係簡簡單單砌一埲牆嘅話，呢個係足夠有餘嘅。但係如果要整一啲再精細啲嘅話呢，咁就可能要再加工下啦。另外今次呢個設計呢，我都會覺得幾耳目一新嘅，就係以往雙星嘅1:35公仔呢，其實佢嗰個身體即係個 body 呢，其實係一體成型嘅，前身後身全部係一剔過。但係今次呢，就將佢劏開咗2件，有前面同後邊啦咁。
咁玩家就需要自己去用膠水黐嘅，唔知道佢有啲咩用意啦，咁可能要砌完之後先至有相關嘅評語俾大家。但係呢一樣嘢喺以前嘅雙星模型入邊嚟講都幾少見。之前有朋友問過係咪因為好似 Bandai 咁要偷膠啊？咁我又覺得唔需要咯，即係以雙星咁嘅公司唔需要做到偷膠啊。之後睇下水印子頭盔嘅 decal 當然有啦，所有肩章、臂章連皮帶扣都有埋，方便咗唔少玩家唔使自己有啦。我對於二戰德軍嘅裝備其實冇乜認識嘅，咁所以咧呢啲後邊嘅資料咧就好緊要啦，特別係喺未有得上網嘅時候，佢會話俾我聽究竟我應該有乜嘢顏色。最後睇下說明書先，因為我鏡頭 focus 有限，所以我只可以好概括咁樣將個說明書俾大家望一望。水印子嘅位置，呢個係 MG34嘅機槍架啦，喺新款同舊款嘅 Machine Gun Team 都出現咗嘅，都係賣點之一。最後睇下實件啦，MG34嘅機槍架做工都算係精緻嘅。外國有啲網站話佢哋嘅雕工就冇 Dragon 嘅 Generation 2咁仔細，我又冇細心咁樣比較過，但係我自己會覺得對於大部分玩家嚟講，其實呢一個嘅雕工基本上都已經係收貨有餘噶啦。子彈箱佢都會俾多你嘅，咁啊方便你整情景嘅時候可以有多啲嘅空間。整體嚟講，呢副模型係非常適合整情景用嘅。咁睇下我又要需要幾耐時間先至游好晒，咁俾大家再睇下可以點樣搭配唔同嘅情景呢？好，今次呢個開箱呢就去到呢度。第一次睇嘅不妨 like、subscribe 同 share 呢段片呢，你哋嘅支持係我拍片嘅動力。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